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晚又唔想食飯，不過又好肚餓。咁隻衰仔上堂上到而家都未食嘢，佢又話唔知想食咩好。咁又抄下個廚櫃，咁不如整個辛辣麵食啦。跟住佢即刻話又食啊！跟住我話咁唔係你想點啊？跟住佢話是但啦，咁落街買嘢食。我話落街買嘢食，咪又係嗰啲，咁不如搞新意思，炒辛辣麵食好唔好啊？跟住佢話炒辛辣麵好喎，咁於是乎呢，咁有畫面大家見到嘅嘅材料啦。咁今晚整咩呢？就整呢個牛肉炒辛辣麵。咁首先介紹下材料啦，辛辣麵咁原裝嗰隻辛辣麵嚟嘅。咁呢隻係韓版。咁今日都係三仔爺食啦。咁3包OK。咁辛辣麵，咁牛肉就預先醃好咗噶啦，醃好咗嘅牛肉啊。咁呢就呢度大概都係3兩度啦，牛肉唔使多嘅。咁我啲牛肉喺邊度嚟呢？咁因為呢，我之前都講過啦，因為疫情嘅關係呢，我就塞爆咗個雪櫃嘅。咁個雪櫃入邊有啲乜嘢呢？有牛肉啦，有羊肉啦，有雞翼啦，有豬肉啦，總言之可以大家諗得出嘅。魚都有一條，誇唔誇張啊？咁呢，牛肉呢，咁我自己開嘅，咁就係我通常呢，我就好中意呢，就落去樓下嗰間凍肉鋪呢，就買佢啲牛柳嘅，咁好抵食。咁之前係30幾蚊，咁因為疫情嘅關係呢，即係啲貨運就唔係好暢順啦，所以就加咗價，咁而家要50蚊就1磅，原本係30幾蚊1磅嘅，咁好抵食嘅。咁呢，我自己呢，就開片啦。咁呢就係開嘅牛肉片呢，就大概係2分厚。記住牛肉片呢，如果你要撈嘅話，千祈唔好切得薄喎，切得薄你一撈呢，佢就散㗎咯喎。OK， 因為牛肉嘅脂肪呢，會喺撈嘅過程當中係溶解嘅。咁記住啊，撈牛肉片唔可以切薄㗎，唔好以為切得薄就好食啊。OK， 咁2分。咁至於點樣撈呢？我之前呢就有介紹過點樣撈牛肉嘅，就喺呢個係應該係失落咗嘅傳統美味嚇。咁呢個黃牛肉黃布炒蛋，咁牛肉篇點樣開點樣醃嗰度有介紹嘅。OK， 咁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就有乜嘢呢？有葱到啦，跟住然之後椰菜啦，咁再加3隻麵啊，3隻雞蛋啦。OK， 咁大家會問，喂，你又邊度嚟咁多葱啊？又話而家菜貴又話難買咁樣。咁其實呢，我個雪櫃除咗係大量嘅肉類之外呢，仲有大量嘅菜類、蔬菜類，同埋呢大量嘅葱。葱喺邊度嚟嘅呢？咁梗係買㗎啦。但係我嘅葱呢，就已經呢啲葱大家唔好睇啊，咁新鮮啊！我擺咗1個禮拜以上㗎啦。有秘技嘅喎，點可以令到啲葱保持咁耐，擺咁耐都唔爛嘅呢？因為我用報紙包住佢。先呢，買新鮮隻葱翻嚟洗乾淨啦，係咪？但係唔好切頭喎。OK， 唔好切佢喎，留翻啲葱鬚。跟住然之後呢，擺喺陰涼嘅地方，稍為呢吹佢大概係5-6個鐘頭到。OK， 咁吹乾啲水佢，跟住然之後攞報紙包住佢，咁就可以擺到半個月都保證佢係大部分嘅即係枝葉呢都係保持正常嘅翠綠，即係唔會點樣爛嘅。OK， 呢個巧妙嚟㗎，呢啲係阿媽教落嘅。OK， 咁至於椰菜咯喎。喂，大佬都就快封到嚟自己樓啦，我點可以唔買多啲蔬菜？咁我買親啲蔬菜嘅話，要擺得耐嘅話呢，我只會買3種菜嘅啫，一種係椰菜，一種係黃蘿蔔，一種係紹菜。呢個呢，就已經係超過1個禮拜嘅椰菜，我而家雪櫃仲有2大隻椰菜喺度。
咁咧跟住然之後嗱，我而家就咁擺廚房就咁擺嘅咋。呢個咩啊？黃芽白，我擺咗好多日㗎啦。OK， 咁咧。呢啲咧通常嗱，呢啲係人類嘅智慧嚟嘅。咁通常咧，即係北方嘅民族咧，佢哋冬天冇得菜食噶嘛，佢哋點算咧？通常係儲存一啲紹菜啦、大白菜啦，大白菜即係我哋講嘅黃芽白啦。OK， 跟住然之後有椰菜啦，呢啲全部可以擺得耐嘅。你擺個冰窖嗰度咧，佢可以擺成個冬天都得嘅。OK， 更何況大家都知啦，韓國嘢最出名係咩啊？泡菜啊嘛，泡菜佢哋都係用大白菜做嘅，大白菜即係黃芽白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嗱，我建議大家要渡過呢個疫情咧，即係冇驚住冇菜食嘅話，驚住菜貴嘅話，我建議大家可以入多少少嘅椰菜啦、黃芽白啦，或者係紹菜啦。OK， 咁咧嗱，最近呢幾日呢個禮拜大家都知㗎啦，香港菜價貴點解啊？因為疫情嘅關係啊，即係啲運輸唔暢順，結果咧就係到而家今日為止，菜心都講緊係25蚊一斤，係平時嘅3倍價錢。但係椰菜唔貴喎，都係升咗少少啫喎。OK， 因為擺得㗎嘛，呢啲擺得耐嘅菜，佢個 fluctuation 即係嗰個價格個 fluctuation 就唔會好大嘅。建議大家買椰菜或者黃芽白儲喺度，起碼可以度過半個月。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咧，而家咧我整完呢度之後咧，即係我介紹完啲材料之後，我就要開嗰個醬汁咯喎，即係炒粉麵咧，其實最緊要係嗰個醬汁啊嚇。OK，咁嗱，我點開咧？首先咧，咁話明係辛辣麵啊嘛，咁辛辣麵嗰個粉包係唔可以抌嘅。OK， 咁但係咧，如果我嚟炒嘅話咧，辛辣麵個粉包就有少少辣辣。雖然咧佢放湯嘅時候，我覺得佢淡啊，咁但係咧，佢嗰個即係炒嘅時候咧，就唔可以放晒全部嘅。咁我先頭都講啦，我係咪要放即係放呢個3包麵去炒係咪？咁咧我就放2個粉包，放2個粉包。嗱，今日咧我會詳盡少少，會長少少時間㗎嚇。咁我盡量介紹一啲巧妙啦，點樣去炒公仔麵啦。OK， 咁啊，跟住然之後就放2個粉包啦，第3個粉包就唔要啦，因為我仲有其他味㗎嘛。OK， 得唔得？咁咧就等等啦。嗱，2個粉包之後咧，咁我再加乜嘢咧？鹽就唔使噶啦，因為個粉包個鹹啊嘛，大家都知噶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落呢個係等等啊，我唔用個大嘅，我俾大家睇下。落生抽啦，4、5，呢個大概係2茶匙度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老抽啦。嗱，大凡炒麵你想個色靚咧，就落老抽啊。OK， 炒粉麵嗰啲，咁啊老抽啊大概1茶匙到啦。跟住然之後落咩啊？落呢個蠔油啦。OK 嚇，唔好理佢乜記啦。OK， 咁咧蠔油可以落多少少嘅1茶匙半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到呢個出場啦，係乜嘢咧？廣東辣椒醬。OK， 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廣東辣椒醬咧就好配啲韓式食物嘅，因為本身咧嗰個廣東辣椒醬本身佢係酸酸味味，有啲鹹又有啲甜咁樣，咁係非常之適合咧食呢個韓國嘅即係年糕啊嗰啲炒粉啊嗰啲嘅。OK， 炒粉絲啊咁樣，咁啊落少少啦，大概係1茶匙多啲啦。OK， 得唔得？咁呢個純粹係個人啦。OK， 得唔得？咁啊有啲人咧就會落得多啲啦，有啲人就落得少啲啦。OK， 咁啊跟住落少少熟油去開佢啦，因為咧我唔想加水，因為乾炒啊等陣間，所以我落少少嘅熟油去開佢。嗱，我成日都強調嘅，即係有陣時候咧你要開呢啲醬料咧，你係要用油去開嘅，唔係用水去開嘅，得唔得？OK， 嗱，
因為我唔想咧，等陣間咧中途加水。咁但係因為佢有嗰個粉包啊，咁所以都係要輕輕去加少少水嘅。如果唔係咧，就開唔即係唔係好即係好開得好嘅。嗱，睇下結達達嘅係咪？等陣間咧放落啲粉嗰度咧，就變咗黐得好緊要噶啦。咁加幾多咧？大概係10cc 到啦，即係你當佢係開呢個芡咁樣開法。OK 得唔得？咁你加10cc 咧，其實就好快乾嘅。好嗱，呢個咁嘅醬料就開好咯喎。等間成個麵嗰個醬料就喺呢度啦。OK， 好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就要處理嗰個麵咯喎。嚇，咁呢度就唔講咁多啦。OK， 得唔得？嚇，熄機先嚇。好啦，嗱大家咁咧就而家水滾啦，咁咧我就先係霎咗啲麵先。OK。先係霎咗啲麵先啊！咁咧嗱，如果按照咧佢嗰個 instruction 嘅話咧，就係一般煮係咪煮呢個4分鐘係咪？咁咧我哋炒，因為係炒嘅咧嘅關係，我哋就3分鐘就夠噶啦。咁嗰個蔬菜包咧，我就唔要啦啊！咁同埋咧，大家即係發覺我好中意咧，就係話即係炒粉麵咧，好中意落菜嘅。呢個係均衡營養啊嘛啊！就唔係話喂，我淨係食個乾炒牛河，跟住然之後咧就乜菜都冇。咁但係乾炒牛河咧有芽菜啊，同埋可以落好多嘅洋葱落去，咁就係相當於係放咗好多蔬菜類啦。咁嗱，而家咧我就計時3分鐘啦。OK， 3分鐘啊，大家睇到。咁咧就由得佢啦嚇。咁啊，等佢慢慢去煮熟佢啦。嗱，咁喺呢個咁嘅炒粉咧，就成本好平嘅啫。咁我嗰度大概係落咗3-4兩牛肉到啦。咁你哋當佢係6安士啦，係咪啊？咁啊5安士到6安士啦。啊，咁咧就5安士到啦。啊，咁啊1/3。咁即係話咧，嗰度大概係10零蚊啦。跟住然之後呢個3個嘅辛辣麵咧。講緊嘅都係15蚊啦，啊跟住菜嗰度咧，我當佢10蚊啦 ，OK 菜啊個其他嘢當佢10蚊啦 ，OK 咁呢度講緊嘅都係40零蚊到啫，但係講緊3個人食3個例牌喎，係嘛？咁所以咧好抵食嘅，啊 OK 咁啊等陣間咧淥好啲麵，我再開機啊！好啦，嗱，而家鐘響啦，咁啊3分鐘我熄火先啦，跟住然之後咧都係嗰句啦，單人操機啊，所以咧我而家倒起啲麵過冷河先，咁就唔俾大家睇啦 ，OK。咁啊嗱，而家我就同啲麵過冷河啦，跟住然之後咧，稍為要瀝乾少少水啊。如果佢有水分嘅話，等陣間炒起身咧就唔係咁即係冇咁爽嘅。OK， 好嗱，而家俾大家睇下，咁啊啱啱過完冷河，約略過冷河，咁咧攪一攪佢，等嗰啲水咧就走咗出嚟啊。OK。咁麵咧就同米粉唔同嘅，米粉咧即係你整熟咗佢咧，佢就黐埋一住嘅。咁但係米粉咧佢就乾身啲，即係唔會黐埋一住嘅，冇咁容易黐埋一住嘅。OK， 咁嗱，約略咁樣啊，拋佢，咁咧啲麵咧就已經係 OK 噶啦。好嗱，咁啊啲水啊大概係呢度咁多啦嚇。咁我就要用清水咧洗一洗隻鑊嘅。嗱，點解咧？因為麵粉又同米粉唔一樣喎。麵粉咧就好容易黐鑊㗎。OK， 咁所以要洗一洗佢先啦。跟住而家開火，嗱，我而家開始咧就一刀不剪，就俾大家睇下㗎啦。俾大家睇下，睇住我係點樣做嘅。OK。好啦，嗱，咁咧大凡咧即係肉類炒麵嘅話咧，炒粉麵嘅話咧，第一件事要做乜嘢咧？梗係要煎咗嗰啲肉類先啦。嗱，而家我要即係大家稍為等一等啊！嗱，
咁咧就炒公仔麵咧，其實我就好建議大家咧就落呢隻醬嘅，呢個麻辣醬。咁咧食落嗰啲公仔麵咧就好過癮嘅。OK， 佢又唔係辣喎，佢唔係辣喎。在我嚟講，佢絕對唔辣。如果你問我蝦米辣椒醬辣啲啊，廣東辣椒醬辣啲啊，定係呢隻麻辣醬辣啲咧？咁係最美嘅一定係呢隻麻辣醬嘅。咁呢隻麻辣醬，咁如果我打個比喻嘅話咧，如果嗰個廣東式嘅辣椒醬咧係4嘅話咧，佢咧就只係1嘅啫。咁如果再比嘅話咧，嗰隻蝦米辣椒醬嘅話咧，咁個蝦米辣椒醬咧就超過4嘅 ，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燒鑊，我自己都感覺到聞到味啦。成日我都講嘅，要用盡嗰個五官六感，而家要落油啦。落多少少都唔怕嘅，因為等陣間啲油會用翻嘅。好，第一件事咁啊，梗係即係落咗啲牛肉落去煎先啦。嗱，呢個咁嘅炒粉嘅時候咧，其實點解要煎牛肉咧？其實就我哋相當於職業廚房嘅酒友，所以咧我完全係唔會收火嘅，直接大火煎佢。OK， 得唔得？咁呢個過程叫做咩咧？就叫做梅納反應。咁梅納反應嘅目的咧，就係要快速令到咧嗰啲肉嘅表面咧就煎香佢，然之後咧就鎖定嗰啲肉汁。OK， 嗱而家咧有少少熱啦，所以咧我抽起隻鑊，明唔明白？即係等嗰啲牛肉唔好過熟。咁大概啲牛肉係你想佢有翻嗰個即係鬆軟啊，有翻嗰個口感嘅話咧，就唔好整到佢咁熟啊。大概係80%熟到 ，OK 得唔得？嗱而家我閂細咗個火，因為我要擺低佢落去。而家咧我就撈起啲牛肉先。咁嗱，我等陣間我俾大家睇下嗰啲牛肉而家咁樣所謂嘅酒油，即係我哋家庭式，去到邊度？俾大家睇下。嗱，大家睇唔睇到呢塊牛肉係仲有啲紅色㗎？係咪啊？但係咧，我反轉面咧，佢就金黃色㗎啦。OK， 嗱呢個都係，呢個都係。呢個我而家指住嗰個，我而家反轉佢，大家睇唔睇到佢有生嘅一面？咁就啱啦。OK， 得唔得？因為咁樣等陣間咧放埋落去炒粉咧，我哋先至可以好整到啲牛肉啱啱好熟，然之後咧食落去咧嗰啲牛肉嗰個口感先爽滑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炒到即係你走油嘅時候，你去到全熟嘅話咧，變咗咧。嗰個你去到最後尾你合成嘅時候炒粉咧，嗰啲牛肉就會過熟㗎啦，得唔得？咁變咗咧，最後尾你個牛肉過熟，咪好似柴皮咁咯。OK， 嗱而家再燒一燒鑊啦，開翻大個火佢。咁個油量係幾多咧？個油量咧就要比我哋炒粉嘅時候少嘅，因為點解咧？本身麵咧，佢好多時候都係油炸，本身有油分啦。OK， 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係放太多油嘅，比炒米粉嘅時候放少啲。好啦，呢個時候我哋落蛋先啊，一樣啦。好，呢個時候咧。學似我哋炒米粉一樣，家鄉炒米粉一樣攪勻啲蛋佢。咁呢啲蛋咧就要炒熟嘅，炒到佢8、9成熟 ，OK。好，得啦。嗱，大家睇下啲麵，而家好乾身㗎啦 ，OK， 跟住放埋落去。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一落鑊嗰陣時，同我炒米粉嗰陣時，係咪個效果好唔一樣啊？啲麵係好快散嘅，但係咧啲米粉咧就冇咁容易散嘅，所以我而家咧我可以單手就咁攞住個夾都可以炒勻啲麵嘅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落醬咯喎。
呢隻鑊咧，即係易潔鑊咧，我始終唔放心俾到佢更加高溫啊。OK， 如果係鐵鑊嘅話，我就會俾佢更加高溫。而家就搞到好似撈麵咁，不過都好好食嘅，你放心啊，大家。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埋啲牛肉落去啦。點解要落咗味先至放牛肉咧？因為如果你落咗牛肉先至放味嘅話，一嚟啦，嗰啲牛肉會即係會炒耐咗啦，會老啦；二嚟咧係因為咧嗰啲麵咧，佢未吸收晒嗰啲味咧，跟然之後俾啲牛肉搶咗去，咁就變咗呢啲牛肉咪鹹咯。OK， 得唔得？好啦，呢個時候就放菜啦。嗱，先頭咧，你咪大家見到我咪好似落咗都，雖然話比米粉少油，但係都會多油嘅。點解咧？因為我預咗佢係即係會係俾啲菜去吸咗啲油啊。OK， 嗱一樣啦，呢個時候我都唔會落葱嘅，最後尾炒好咗之後先落葱。咁咧半生熟嘅葱先會令到咧嗰啲麵咧。粉麵炒粉麵咧係更加香嘅，更加惹味嘅。OK， 得唔得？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菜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就可以放葱啦。OK。嗱，先頭我咪同大家講嘅，我落漏咗一樣嘢啊！先頭咪同大家講嘅，如果你想個炒公仔麵炒得更加過癮咧，辣得即係更加惹味咧，我哋就要乜嘢啊？落呢個麻辣油啦、麻辣醬啦 ，OK。咁我呢度落3羹啦 ，OK。先頭唔記得咗，唔好意思啊。一樣啦，炒到佢有葱香出嚟啦，咁就完成啦。哇，正啊 ！OK， 搞掂，大功告成，熄得火。好嗱，咁一個牛肉炒呢個辛辣麵係咪好簡單啊？OK， 嗱，而家咧，大家睇到咧，我嗰個即係大家睇到我嗰個麵咧係比較軟身嘅。咁我本人咧係中意食軟身嘅。我之前咧喺有個辛辣麵嘅早餐咧，我都有講過嘅嚇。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想係硬身一啲咧，咁先頭我唔係烚咗佢3分鐘嘅，大家可以略略減到佢2分鐘。OK， 得唔得？嚇，咁啊！嗱，大家俾個 close shot 俾大家睇下 OK， 我熄機先啊，我有個 close shot 就再開機啊。好啦，大家俾大家睇下有個 close shot，O 唔 OK 啊個效果？大家接唔接受到？嗱，咁樣起碼咧，即係比單純嘅一個即係淥公仔麵咧，係咪多啲變化？係咪多啲食肉啊 ？OK， 咁個賣相 O 唔 OK？咁嗱，大家都見到嘅，我做得都比較簡單嘅 ，OK。咁有幾樣嘢我總結一下啦。第一咧就係烚麵啦。嗱，如果你大家咧中意腍啲嘅，好似我咁咧，就可以係烚3分鐘啦。咁如果係大家中意硬身啲嘅話，就2分鐘啦。咁預佢係愛嚟炒嘅 ，OK 得唔得？呢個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就係我哋調味嘅時候咧，嗰個湯包咧就要減1/3。如果唔係炒起身咧就好鹹噶啦。OK 得唔得？咁咧第3樣嘢咧，牛肉嘅處理咧，記住係7-8成熟好啦，因為到最後尾你炒嘅話咧，佢就會全熟噶啦。OK 得唔得？咁咧最後尾先至好落葱，咁咧半生熟嘅葱係最香嘅，得唔得 ？OK 好啦，嗱咁介紹完畢啦，總結完畢啦，咁我可以食嘢啦喎，咁希望大家喺疫情當中就多啲變化，多啲技巧啦。
仲有你想個辛辣麵更加辣得過癮咧，落少少乜嘢啊？麻辣油啦，OK，好，去食嘢啦，拜拜。